大家食飯未啊？我眼鏡有少少反光。我劈低咗兩個女咧，跟住我哋就出咗嚟食晚飯。不過咧想回應下大家有一啲問題，因為咧我條片咧打斑嗰條片咧，咁我一出咗咧，跟住就其實好多人去問啦，有好多新嘅客人去問，咁我都想講翻少少關於少少打斑嘅嘢啦。嗱，因為咧其實佢好多時咧啲人問我幾時開始要打斑啊，其實就係你又發現你自己有少少斑嘅時候，可能唔係好深啦，即係唔好打，唔好話一個圈咁啊，跟住先去打。咁少少雀斑咧，其實咧就趁佢好淺嘅時候就打，咁就會好快咧就搞掂啦。即係可能到成個圈或者係一笪笪，跟住你先嚟打咧，跟住就會好耐啦。即係可能明明3個月搞掂，咁就要搞成年都未搞得好嘅。咁所以就打斑係要盡快要打嘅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好多客咧都有問我咧，特別一啲新嘅客，阿 Maggie 究竟我幾多次可以即係清得晒咧咁啊？咁啊，其實咧絕對唔係1-2次可以清得晒嘅，因為咧個底咧其實有10幾浸嘅，咁所以其實你打完一浸，跟住佢其實嗰啲色素佢會再吞上嚟，咁所以咧我哋係逐層咁樣去清，咁其實個底係有好多浸，咁所以我哋係絕對唔可以一次就搞得掂咯。咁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就係一 round 就係10次左右，咁要有呢一個嘅知識層面係啦，1 round 就大約10次at least 以上，咁跟住視乎你嘅斑係幾多年，同埋積壓咗個數量有幾深幾厚幾多咁樣咯。咁啊，而且而家啲機咧都唔會話有嗰啲傷口啊破皮啊，冇尷尬期嘅。就算你打完斑咧，你平時出汗啊或者你做運動啊嗰啲係完全係冇障礙嘅。係啦，因為佢係冇損傷。咁我哋部機咧就基本上咧係完全係零創傷，係冇尷尬期。咁所以你翻工啊，所有嘢你完全照做。係啦，咁有啲人佢直接去行山啊，咁都會有。咁即係你如常生活就 OK 嘅啦。咁所以盡快打。嗰條片一出咧，其實我都好多幾百個去問我，咁大家最好就係影相俾我睇，係啦，影相俾我睇，咁我哋就會覆得快好多咯。咁啊，同埋大家都真係要預約，因為其實我哋名額咧真係唔係好多，咁啊趕住咁多先，咁啊我而家要翻屋企啦，咁啊遲啲再講啦。